呢個昆大醉雞蛋瘦肉湯啊，我每個星期都滾2-3次㗎，我算好中意飲佢㗎，又營養又好飲，冇時間煲湯咧，滾佢就啱晒啦。材料咧就有咁多：瘦肉、雞蛋、葱花、昆大菜。依家咧就醃啲豬肉先，依家落芡落埋湯芡啦，落少少當去溫火啲，落啲生抽，落啲油，啲豬肉滑啲，落啲生粉。咁撈過啲豬肉啊，到時豬肉好柴㗎，唔好食㗎。撈啲豬肉入面乾乾啲咧，就加少少水落去，等啲豬肉咧就嫩滑啲。撈均勻咧，等佢醃製一陣先。啲昆大菜咧都要提前浸佢㗎，攞一汁出嚟，用清水浸佢3-5分鐘就可以啦。依家夏天啊，食昆大菜真係好啱㗎，鈣含量又高，大人小朋友啊啲好啱食㗎。而且咧佢個配料表好乾淨㗎，淨得昆大菜，跟住落啲滾湯啊、煲湯啊，攞嚟整涼拌菜都好食㗎。一陣間就浸好啦，你睇下幾靚，鮮鮮落落，好乾淨㗎，入邊冇乜垃圾嘢㗎。乾淨啲款昆大菜又好嫩喎，食起身咧又唔韌，小朋友都食得到。隻火夠熱咧，可以落油啦，打入2隻雞蛋，啲雞蛋攤去佢成，咪反佢喎。雞蛋咧煎到有香味啦，直接加入開水，一定落熱水啊，咪落凍水啊。啲雞蛋湯咧就滾好啦，依家咧加入瘦肉同埋昆大菜先。呢個昆大菜啊，好啱夏天食㗎，特別屋企有小朋友要多啲滾嚟飲啊。佢個鈣含量啊係牛奶幾倍㗎，一個星期滾2-3次嚟飲啊，營養真係夠晒足啦。啖湯真係好飲㗎，呢個湯啊好啱夏天飲㗎，大人小朋友都好啱飲。